大家好，我係智叔，今日會同大家講下 KFC 嘅蘑菇汁。網上都有好多唔同嘅食譜，我拍得嘅當然有唔同嘅地方啦。有兩個重點：第一，點樣用新鮮嘅蘑菇煮到嗰個口感呢？第二，點樣唔用生抽老抽都可以加到色俾個汁呢？有興趣嘅記得睇落去啦。首先處理咗啲蘑菇先。平時如果我係炒嘅，通常都會唔洗啲蘑菇嘅，抹走面頭嘅灰塵就用噶啦。但係你見我今次係洗過嘅，因為我唔係炒，吸咗水都唔緊要啦，費事慢慢去抹啦。但係就算洗都好啦，都係沖一沖噶咋，唔好當洗菜咁樣浸佢啊。跟住落嚟係第一個貼士，因為蘑菇煮完一定會縮水噶。如果你想食嘅時候可以咬到大嚿啲嘅蘑菇，記得千祈唔好切咁薄啊。每粒蘑菇切5至7片，我覺得差唔多啦。視乎你個蘑菇幾大粒啦。唔用罐頭蘑菇又唔想炒，新鮮可以點樣做到 KFC 嗰種效果呢？其實就係用水去霎佢，不過仲要加埋檸檬汁、牛油同埋鹽落去。檸檬汁可以保持蘑菇嘅顏色，牛油增添佢嘅風味，鹽當然係調味啦。凍水落又得，滾水落都得，煮大概5分鐘。呢個方法嘅好處就係可以 keep 到蘑菇嘅顏色，同時間我哋唔使用咁多油去炒佢。我都炒咗少少蘑菇俾大家可以對比下，你睇個色係明顯有分別嘅。如果你選擇炒嘅話，我會建議唔好炒咁耐，去攞翻想要嘅口感。跟住落嚟講下點樣去加色，我會講其中2種。第一個就係由湯底入手，用揭色嘅湯底。街外嘅餐廳好多時都會用到牛骨湯，但係唔係個個人食牛。雞湯、菜湯其實你又好少會見到有啡色嘅。如果用現成嘅雞湯、高湯，同樣可以試下以下嘅方法去處理咗先。最簡單，切半個洋蔥出嚟，就咁放落冇油嘅平底鑊度煎佢。我哋就係要煎到佢燶燶地，呢個就係我哋啡色嘅來源啦。其實一般嘅揭色高湯都係咁樣煮出嚟噶，有機會再同大家講講啦。煎到咁上下燶，你就可以將佢成個擺落去你個雞湯度煮去10零20分鐘。你見啲湯煲完之後就會變咗深色咗，呢個就係第一個方法。另一個方法就係由個烏去入手，即係中廚所講嘅麵撈。如果你有煮開西餐，你都知道牛油、麵粉就係成為我哋常用嘅烏。一般煮汁，例如白汁、蘑菇汁、煮湯、忌廉湯、龍蝦湯都會用到。但係你又知唔知烏其實都可以幫你加色呢？牛油、麵粉最簡單易記嘅比例就係1比1。落咗牛油煮溶咗，然後加麵粉，記得用細火慢慢去炒。我哋唔可以一下子就煮燶佢，炒下你就會發覺佢嘅顏色會越嚟越深，煮耐少少，煮到你想要嘅顏色就 OK 噶啦。但係要留意，你越煮得深色，佢令你個湯結嘅能力就會越低。同埋如果太燶嘅話，有機會個味道會影響埋個汁，去到大概你想要嘅顏色就差唔多啦。你可以倒咗出嚟先，又或者而家直接將熱嘅高湯倒落去，一路攪拌，防止佢起粒。記得攪到佢順滑。你睇個色係咪好似你要嘅蘑菇汁呢？提一提，如果你發覺個汁太結嘅，可以加翻啲水落去，再慢慢煮翻滾佢，一路攪拌煮到佢順滑。調翻轉，如果太稀嘅話，就要煮耐少少，等佢蒸發走啲水。所以記得煮啱你要嘅結度，先好做最後嘅調味啊。跟手加埋鹽、胡椒粉去調味，要幾鹹，要幾多胡椒就視乎你自己嘅喜好啦。OK 就加埋之前預備好嘅蘑菇落去，呢個汁攞嚟配飯又或者薯肉絕對一流啊。好，今日講到嚟呢度，下集我會講下點樣整薯蓉，下次再傾，拜拜。